灣區置業站助你輕鬆置業，我係雪文。今日咧，雪文咧就過到嚟世榮上觀喎，因為咧佢呢度咧個環境咧相當之靚㗎。前面咧就係一線嘅黃楊河景啦，而背靠咧就係尖峰山呢個山脈喎。咁所以咧呢邊咧個空氣咧相當之好㗎，而且咧有山又有水添㗎。咁點解今日過嚟咧？因為咧世榮上觀呢度咧，大家都知啦，之前賣緊15,000到17,000蚊一平㗎啦，今日有特價單位啊，而且咧佢嘅均價咧係9,000到1萬蚊嘅啫。咁啊雖然咧佢個樓層比較低少少啦，咁但係咧我哋咧已經拍咗個實景俾大家睇㗎啦。其實望住個內園景咧都相當之翠綠嚇，咁同埋咧中間咧仲有個中心湖㗎。咁而家咧佢就有特價單位喎，佢均價咧9,000到1萬㗎咋，咁所以咧103平咧佢總價咧都係105萬㗎咋，相當之吸引，而且咧佢係包埋精裝㗎喎，而且呢個精裝咧仲係高交標㗎。咁而家咧佢個特價單位咧就喺第3棟啦、4棟啦，同埋一線河景嘅13棟嘅喎。咁同埋咧喺樓盤咧附近咧，其實都有3大商圈㗎。呢度咧揸車過去咧幾分鐘就到㗎啦。咁啊包括咧萬達廣場啦，而家最新開嘅，佢個 size 咧仲大過金灣嘅華發商都㗎。咁另外咧仲有呢個大信新都會，大家都好認得喺斗門一個大商場，天台咧有個大型嘅摩天輪，好靚㗎。咁同埋咧，呢度5分鐘嘅車程咧，亦都可以去到富源廣場嘅喎。咁所以喺度咧 shopping 咧，平時買嘢咧就相當豐富㗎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身處去嘅小區嘅內園啦，我哋可以睇到啦，哇！其實呢個綠化率咧成35%㗎，所以非常之綠化同埋好多樹木。咁同埋咧，佢亦都有中心湖嘅設計啦，同埋好多水景嘅系列。咁同埋小區咧都自帶一個泳池嘅喎，中意游水嘅朋友就啱晒啦。咁當然啦，仲有唔少得嘅兒童樂園啦，嚇同埋咧緩跑徑等等嘅。咁除咗小區咁靚嘅內園景之外啦，其實一行出去咧就係斗門嘅情侶路嚟㗎啦。咁沿住黃楊河咧，呢條河邊咧慢慢行、慢慢散步咧，其實真係好寫意，亦都好舒服㗎。咁除此之外啦，其實樓盤咧附近咧仲有尖峰山公園啦，同埋市民運動公園嘅喎。中意做運動啦、行山嘅朋友咧，呢度咧就真係正啦。咁另外喺小區咧揸車咧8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附近嘅三甲醫院進驗院㗎啦。咁所以咧呢個樓盤咧佢附近嘅配套啦嚇都相當之成熟㗎。咁仲唔止嘅添喎，如果香港嘅朋友咧，其實由樓盤啊，其實佢每日咧都會有車咧直接去到港珠澳大橋㗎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103平3房2個洗手間呢個戶型啦。咁首先咧，其實好正嘅，因為咧佢包埋個精裝嘅喎。佢精裝咧，平時啲門咧係咪平面嘅？佢呢個咧係有晒蝦紋啦，嚇有晒啲紋理啦，嚇好靚㗎。咁同埋咧就包埋呢個指紋密碼鎖嘅喎。咁所以呢個咧我都覺得都好吸引。咁同埋咧門對面啊，呢一個鞋櫃咧嗱，裏邊咧仲要有埋鏡嘅喎。咁亦都咧喺精裝上面包埋㗎啦，咁所以我覺得佢包呢個精裝咧包得好貼身咯。咁同埋咧入嚟呢個玄關位置啦，我哋可以見到個地磚啊，全部都係大氣嘅大磚嚟嘅，同埋咧佢仲咧做埋個紋理喺度，咁所以成個入嚟玄關咧就變咗咧就比較高級啦。咁跟住我哋再過嚟呢邊啦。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個廚房啦，咁廚房咧佢就做咗一個小 L 型嘅設計，咁啊預留咗單門雪櫃位啦。咁平時咧係咪包3件套嘅？哇呢度好正啊，包5件套㗎，仲要咧呢個抽油煙機啦、爐頭啦嚇，都係西門子嘅，同埋呢個消毒碗櫃。咁另外咧佢仲包埋咧呢個方太嘅我哋女性解放雙手嘅洗碗櫃啊嚇。咁呢個好正，我覺得即係掉晒落去，哇洗搞掂。幾正咁，跟住咧，當然啦，所有啲咁靚嘅廚櫃咧，歐派嘅嚇，有晒牌子嘅，咁亦都係精裝上面咧包咗俾你噶啦嚇。咁同埋咧5件套，仲有1件套咧，就係我哋嘅熱水爐啦。佢連電熱水爐咧呢個咧都包埋嘅喎。咁所以咧基本上你買少少家私電器咧拎包入住就得噶啦。咁同埋陽台位置咧，佢都預留咗位置俾我哋放洗衣機嘅嚇。好啦，咁跟住出翻嚟呢度啦，就係飯廳位置啦。咁飯廳位置而家佢就擺咗張4人台啦。咁但係你見到咧都非常之有空間嘅喎，因為飯台呢個4人台呢度咧，睇下呢度可以轉個圈啦。咁佢仲要擺咗棵樹喺度。咁到其時咧，如果想多啲收納空間咧，呢邊可以擺個餐邊櫃啊，咁啊放下咖啡機啊都可以嘅。咁過到嚟客廳啦，咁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喎，因為咧呢度咧我哋實測咗開間咧有成3.7米㗎，同埋樓高咧平時大部分都係2.7米㗎嘛，呢度我哋啱啱亦都實測咗有成2.8米㗎，咁所以你企喺度咧個空間感咧係好舒服㗎。
跟住我哋再過嚟陽台呢邊位置啊。嗱，其實咧呢度咧低層有佢嘅好處喎，因為咧陽台呢度咧我可以睇翻啦，哇！低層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咧成個小區嘅中心湖景啦，跟住好綠色嘅樹啦，跟住見到咧成條跑道咁啊好靚呢個內園景。其實咧可能比樓上高咧望樓景咧係更加靚㗎。咁同埋當然啦，呢個咁闊嘅陽台咧有一半面積咧都係贈送俾你㗎。好，咁跟住我哋過嚟呢邊啦。呢個戶型咧就動靜分區嘅，咁呢一邊咧就係洗手間同埋房啦。咁首先我哋望下個洗手間先啦，亦都係啦，佢精裝咧，我覺得世榮佢哋包得好好㗎。咁咧你見到咧成個咁靚嘅鏡櫃係玫瑰金邊嘅，比較少有啲啊嚇。嗰個用料咧比較高質素，同埋咧佢係有3個鏡嘅喎嚇。咁同埋咧佢拉到去馬桶嗰上邊，因為啲發展商咧佢個鏡櫃係嚟到呢個位置嘅啫嘛，佢係比較闊落啲，之餘連個架咧佢都係延伸到去馬桶呢邊嘅。咁同埋好細節嘅，佢喺個洗手盆隔離呢度咧，都做埋個廁紙架啦嚇，同埋可以擺手機，咁啊擺啲小物件喺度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好貼身咯。咁同埋啦，平時呢啲咧浴瓶咧係2節嘅啫嘛，佢亦都好好嘅，佢係3節門，我哋可以見到啦。咁所以咧變咗咧，我哋出入呢個空間咧係比平時闊㗎嚇。咁當然啦，所有嘅浴具咧佢都包埋㗎啦嚇。呢啲咧甚至係有品牌係 Total 㗎嚇。跟住我哋過對面嗰間房啊，嗱對面咧呢間係房嚟嘅，咁其實咧亦都可以做長者房，佢咧非常之好啊，個空間好充足。我哋見到呢度擺咗雙人床啦，其實左右可以擺個床頭櫃，跟住再擺個高身衣櫃咧都夠晒空間。同埋咧呢個咧亦都係啦，窗台位置咧係全贈送面積嚟嘅，可以有時間咧坐喺度望下中心湖嘅湖景啊。其實呢個房間咧，我覺得個景觀咧都相當唔錯㗎。好啦，跟住我哋過對面嗰間兒童房啊。嗱，兒童房呢度咧，哇，真係好靚喎，一個小公主啊。咁而家就擺咗書台啦、牀啦同埋床頭櫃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我哋咧平時想多啲收納空間咧，呢度咧佢足夠咧係擺一個高身大嘅衣櫃㗎。咁而景觀咧，亦都係望翻我哋嘅內園景觀嘅。跟住我哋重頭戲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咧，佢最正呢個套間，而呢個套間呢個廁所門咧係冇向住床嘅，咁所以比較好啲。咁同埋都係啦，佢洗手間咧所有呢個玫瑰金嘅鏡櫃咧，今次係做咗3塊添，所以非常之靚嘅嚇。咁同埋所有嘅浴具咧，亦都係 Total 嘅，可以見到係有品牌嘅嚇。咁同埋咧，主人房呢個亦都係啦，做咗個3節門。咁你出嚟咧，你見到空間咧，哇！成個空間即係你沖涼都舒服啲啊！無論入去啦，同埋浴瓶嗰個位置咧，都係非常之大嘅。跟住到主人房位置啦，哇！我哋亦都見到啦，呢度首先咧入嚟已經有個大衣櫃啦，可以擺好多嘅衫啦嚇，尤其是啲包包啊，可以擺埋落去。咁同埋咧，左右床頭櫃，仲有一張大嘅雙人床咧，可以見到空間非常之大。仲有咧，本身咧佢個嗰個闊度啊，你見到擺一張大嘅雙人床之後咧，其實呢度咧仲擺咗個床尾櫃喎，咁可以見到呢個空間相當之闊落。你到時想擺個電視櫃啊嚇，都可以。咁同埋咧，呢個主人房咧最正亦都係啦，佢有個 L 型嘅飄窗窗台。咁呢個面積咧，窗台呢個面積咧，亦都係全贈送俾業主嘅喎。咁到時好似佢咁擺個墊喺度，主人就可以欣賞下呢個中心湖咁靚嘅湖景啦。亦都可以見到綠色啊、綠油油嘅樹木。咁其實咧都真係好舒服啊！平時喺度睇下書啊、望下、坐下，都係種享受嚟㗎。咁我哋啱啱咧就睇完103平呢個戶型啦。咁其實咧而家咧佢包埋精裝咧，最好係咩咧？每個房間咧佢都會有埋 LAN 線嘅，即係簡單啲，你就算唔駁 WiFi 咧，都收得非常之好㗎，可以用 LAN 線去做。咁同埋咧，我哋見到啦，原來我哋行呢個走廊咧，其實喺洗手間出邊咧，我哋見到咧佢好貼身㗎，都做埋啲小夜燈。房間咧亦都有啲緊急掣，廳亦都有嘅。咁呢啲咧全部咧都係好貼身嘅。咁等老人家無論去洗手間啦，或者有咩事咧，隨時撳個緊急掣就可以揾到管家㗎啦。咁同埋咧呢度咧仲有個精裝咧一個好吸引嘅地方喎，因為平時咧多數都唔包冷氣㗎嘛。呢度房間全部都係格力嘅分體式冷氣。咁而客廳咧，哇呢個仲正，呢個咧係風管式嘅冷氣嚟嘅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啦，平時啦呢個風管式冷氣都比較貴嘅。咁成個裝修連埋部機咧都要2萬尾幾3萬蚊㗎。咁而家咧精裝都係包埋俾業主嘅。咁所以咧喺呢度咧佢而家嘅清尾貨咧嘅性價比咧
相當之高㗎。咁如果大家咧之前有留意過世榮上觀呢個樓盤啊，其實都知啦，不嬲咧呢度係賣開15000啦到17000一平嘅，即係總價咧就大概85到87萬嘅。咁而家咧因為清尾貨啦，咁所以咧佢有啲特價單位推出嚟，咁咧大概係9000到10000蚊左右一平㗎。咁好似我哋啱啱睇完呢個單位啦，咁其實佢個均價咧其實係10100幾嘅，咁啊總價咧其實就只係需要105萬，同埋我哋港澳嘅朋友咧而家都可以做按揭嘅喎，即係簡單啲首期咧16萬，月供咧3800蚊咧就可以擁有呢一套單位啦，仲可以望住咁靚嘅中心湖景，亦都包晒全部精裝喎，而且個質素咧同之前咧係一樣，包西門子嘅電器啊、TOTO 嘅浴具等等嘅，咁所以大家咧如果想搶呢啲特價嘅單位咧，就真係要即刻聯絡説問啦。咁不如我哋而家去睇埋另外一個戶型啊，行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115平3房2個洗手間呢個戶型啦。咁呢個咧非常之大氣嘅喎，因為咧佢一入到嚟咧就係一個子母門嚟㗎啦嚇。咁同埋子母門之餘咧，亦都係啦，你見啲門平時平㗎嘛，佢呢個亦都有啲凹凸紋啦嚇，同埋有啲紋理嘅，咁就係比較靚仔嘅。咁同埋呢個電子指紋密碼鎖咧，喺精裝上面都係包埋㗎啦。跟住我哋睇門對面啦，其實咧呢個相當之大嘅鞋櫃，亦都係啦。精裝上面咧已經包埋㗎啦，包括咧鞋櫃裏邊咧呢度有塊鏡咧都係好貼身，亦都係做好㗎啦。咁同埋喺鞋櫃對面啦，我哋見到啦，呢度咧有個窗台位置嘅，最正咧喺國內買樓咧就係所有窗台位置咧都係全贈送嘅。咁所以呢個唔計面積之餘啦，得閒咧即係我哋平時可以坐喺度着鞋啦，咁同埋亦都可以開隻窗咧，成間屋咧個通風乾爽咧都變到 very good 㗎。好啦，跟住入到嚟呢個戶型咧，仲正喎，因為咧佢105平啦，南北通雙陽台，非常之大㗎。同埋咧，你夏天咧真係開少啲冷氣嚇，因為咧非常之通風㗎。咁我哋過嚟呢邊睇一睇佢廚房先啦。嗱，廚房咧係做一個小 U 型嘅設計嘅，亦都係啦，呢度包咗5件套㗎。嗱，佢仲要係全部都有品牌㗎喎，西門子嘅抽油煙機啦、爐頭啦。消毒碗櫃啦，跟住咧仲有方太嘅洗碗機啦嚇，咁同埋咧仲有個涼霸嘅喎，涼霸都包埋啊，咁所以我哋煮飯嗰陣時咧就會好涼爽噶啦。跟住再過嚟呢邊陽台位置啦，咁陽台咧嗱，本身咧我就諗住咧3樓咧其實個景觀應該比較狹隘啲，冇咁靚仔喎。咁但係咧原來出到嚟我又覺得可以接受喎，因為咧呢度嘅樓間佢比較闊，你可以望到咧都好開揚。咁同埋咧，亦都見到綠色嘅樹頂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嘅。咁同埋啦，我哋見到啦，喺精裝上面咧，連呢個咧燃氣爐咧都係包埋㗎啦。咁所以基本上即係買少少家私電器咧，就可以入住㗎啦。嗱，而家咧你可以見到呢個飯廳咧非常之闊落喎，有擺張6人餐桌咧，都仲有好多空間。呢邊咧其實都仲可以擺個餐邊櫃㗎。咁而呢個客廳啦，哇，睇下幾闊落啊！我哋實測咗啦，佢咧個開間咧成4米㗎，所以相當之闊。你見到佢擺個 L 型嘅 sofa 啦，呢度咧都仲有好多空間，所以呢個客廳咧招呼朋友咧相當好㗎。跟住我哋再出嚟個陽台啊，陽台咧哇，我哋咧呢邊咧就向樂園景嘅喎，我哋可以見到啦，我哋個中心湖啦，咁同埋咧我哋咧好多綠油油嘅樹木嘅，咁同埋亦都見到個草地喺前面，咁個樂園咧都做得相當唔錯，咁同埋咧佢陽台比較大 size 喎，所以你見到咧佢都要擺咗張台，到其時咧如果兩個咧得閒自己出嚟食下早餐啊，嘆杯茶咧，都相當之休閒啊，寫意啊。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嘅退休生活啦，或者度假嘅生活都相當唔錯㗎。咁同埋啦，亦都係啦，精裝上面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揼本嘅喎。呢個風管式冷氣咧，咁大部啦，兩邊吹啦。如果大家見到，無論飯廳啦同埋客廳呢兩邊咧，佢都做咗個風口出㗎。咁同埋呢個咧，亦都係比較大匹數嘅風管機啦。平時自己買咧都要幾萬蚊一個，連埋嗰個裝修。咁而家咧精裝上面都係包埋㗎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好吸引。跟住呢邊啦，就係其中一間客房啦。咁我哋見到咧佢空間咧都夠大嘅喎，嗱呢度擺個高身嘅衣櫃啦，擺張雙人床，亦都係啦，呢個窗台位置咧係全贈送㗎。咁跟住我哋再過隔離嗰間房啦，隔離呢個咧係另外一間客房嚟嘅，呢間客房比頭先咧就再大少少嘅，咁所以你見到咧佢呢度咧擺咗個櫃之後咧，
仲有空間可以擺左右床頭櫃同埋一張雙人床。咁當然啦，呢度咧呢間客房咧，我亦都好正嘅，我覺得，因為咧佢就真係對住個中心湖，即係我哋屋苑咧，佢裏邊嘅中心湖啦，可以睇到湖景，同埋都可以睇到花園景嘅，所以呢個客人咧一起身咧都好開心啊！咁而對面咧就係個洗手間啦，亦都係啦，精裝交付嘅標準都相當高㗎佢呢個玫瑰金嘅鏡櫃啦，平時亦都係啦，得呢塊鏡嘅啫嘛。咁今次咧發展商咧，佢連呢邊咧都係做埋鏡嘅，咁你成個洗手間咧你就變咗放大版啦嚇，個空間感多咗好多。咁同埋啦，我哋亦都見到啦，所有浴具咧，佢都用 Total 一啲有品牌嘅有質素嘅浴具嚟嘅，跟住啦，亦都係啦，嗱，平時係兩節門噶嘛，佢呢個三節門，咁所以咧洗手間呢個咧亦都係出入比較闊落啦，同埋咧佢仲亦都做咗酒店式嘅設計喎，你可以見到咧佢個沖涼嘅區域係凸咗上嚟，側邊咧有個坑位，等啲水咧去得更快、更加乾爽嘅成個洗手間。咁同埋啦，亦都係啦，呢個窗台位置咧全陣送，到時你擺沐浴露啊嚇，甚至坐喺度磨砂沖涼咧，都係 very good 㗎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就睇埋個主人房啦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咧，相對空間咧都比較大嘅喎，因為咧你見到呢度擺咗一個梳妝台咁長條型啦，其實個走廊都非常之闊落嚇，咁所以呢間房間嘅空間咧係非常之足夠㗎。咁你見到一張大嘅 size 嘅雙人床啦，左右仲擺有床頭櫃，咁同埋咧呢度咧有個 L 型嘅窗台嚇，咁呢個窗台咧個好處亦都係啦，全陣送嘅面積俾業主你啦，咁同埋你坐喺度咧亦都係啦。呢個主人好開心啊！其實基本上起身咧，你就可以望到咧呢個中心湖嘅湖景啦，嚇，亦都可以望住啲樹啊，嚇，花草樹木啊，嚇，個心情咧都開朗啲嘛！一朝早咁，同埋佢115平咧比較少有嘅，就係有埋呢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嗱，真係男主人女主人每邊一邊咧都可以擺晒你啲衫褲鞋襪啊！嚇，呢個衣帽間都相當之好。咁同埋咧，佢咧呢個主人房仲可以做埋南北東嘅喎，呢度有個窗。咁到其時咧，如果你開咗呢隻窗咧，就真係非常之舒服啦！真係夏天開少啲冷氣啊！咁同埋呢個位置你可以做衣帽間啊，亦都可以做個小書房㗎。咁唔少得咧，仲係咩咧？佢有個套間嘅嗱，主人房咧呢個洗手間咧，亦都係啦，佢所有嘅浴具咧都係包晒，包括呢個鏡櫃啦，嚇，亦都係啦。平時嚟到呢個位置，佢咧就延伸到去馬桶上邊嘅。咁所有浴具啦，嗱呢度咧都包埋，同埋咧佢呢個淋浴區咧個 size 咧係比較闊落㗎，你兩隻手咧都可以即係舉起都仲有空間。咁所以呢度咧，如果你想改裝成為呢個嘅浴缸咧，都可以㗎。咁大家都留意開上官嘅朋友都知啦，呢度咧真係之前賣緊15,000到17,000蚊一平㗎。咁而家咧清尾貨嘅有啲特價嘅單位，咁啊大概9,000到10,000蚊左右一平就可以啦。咁好似我哋啱啱睇完呢個南北東雙陽台嚇，仲要包晒成屋嘅冷氣啦、精裝啦嚇，咁啊仲要包埋廚房有5件套啦，即係連洗碗機都包埋，熱水爐又包埋嘅，仲有咁靚嘅陽台景觀啦。咁好似呢個單位咧，佢而家總價咧平時就150到170萬㗎嘛，呢個咧只係需要122萬就可以擁有呢套單位，同埋亦都係啦，我哋可以做15% 低首付嘅。簡單啲嚟講咧，18萬嘅首期，月供咧4,300蚊咧就可以擁有呢套單位㗎啦。咁所以呢期咧就真係好着數啊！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呢啲關於呢個特價單位咧，就真係要快啲即刻聯絡説問我啦。咁今集嚟到呢度又差唔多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